喂，你話頂樓個家人有冇煩惱嘅咧？日日望住啲咁樣嘅景觀，會唔會厭嘅咧？你都知啦，大家知啊，我一般都唔拍嗰啲二手房，除非嗰套二手房咧一係特別筍，一係特別靚。嗱，今日呢套房咧，兩者都兼顧到。你睇呢啲咁嘅景觀，我同你講啊，好多中山人咧，而家買大平層咧，都係睇嗰啲4代宅。嗱，以前啲中山人睇邊度嘅？睇今日呢度海欣啊呢個板塊，就呢啲咁嘅景觀，我同你講，你喺中山揾唔到第二家。今日呢套房點解嚟拍佢咧？因為佢兩者兼顧，又筍又靚，215平方大平層。咁你話講得房率咧，肯定比唔上而家好多嘅4代宅噶啦。但係勝在咩咧？呢個景觀真係冇得彈。呢度咧係你屋企嘅入戶花園嘅位置，夠大吧？嗱，呢度其實完全可以做個茶室都冇問題嘅。呢度後邊啲光線曬落嚟，採光亦都非常靚。喺呢邊咧有個標準嘅雜物房，都做工人房都冇問題啊，連通到出邊嘅陽台仔嘅。好啦，咁行過嚟呢度咧，你屋企嘅廚房尺寸係夠大嘅，嫌細嘅話往外推，做個開放式廚房都冇問題。呢邊係餐廳啦，呢邊就係客廳啦。客廳就望住啱啱我提到嘅啲景觀啦。有啲朋友咧嫌個客廳唔夠大，可以點做？呢埲牆見唔見？呢埲牆成面牆係可以拆咗嘅，拆完之後成個客廳咧大概就去到80幾個方，完全夠用噶啦。好啦，咁另外咧仲有幾間房大家可以睇睇。當然啦，呢啲裝修咧可能就已經比較舊少少啦，基本上大家可能用唔上噶啦，即係當毛坯咁買。呢度咧就嚟到你間主臥，同大家講個點，見唔見呢個位置？呢度低樓層咧，佢飄窗嚟嘅，係高樓層先有落地窗。但係你只要望住啲咁樣嘅景觀，哇！望住呢個高爾夫球場，望住啲山景，望住啲雲每日嘅心情都特別靚。中山買大平層唔係只有4代宅㗎，好似今日呢套二手房，我認為咧都足夠美麗。